今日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四洲食品體驗館。哇！一入到去唔止有得食啊，仲有得玩添啊！真係好大啊！佢就話有2層，但係呢，地下嗰層都已經有排行啦。呢隻咁大支上籤有冇見過呢？好大碌啊！真係。開頭睇仲以為出奇蛋，以為出奇蛋做咩變咗包裝嘅呢？講到細個最中意嘅嘢食，一定唔少得寵物餅啦。啲動物好可愛啊！行開銅鑼灣一定要走入嚟名店街呢度，因為裏邊好多地方都可以打卡，全部都好靚。如果你係零食控呢，一定係花多眼亂，度度都係嘢食，有啲可能你未見過嘅牌子。哇！我最中意嘅嘢出場啦，四洲蝦餅。除咗原味同埋紫菜，原來仲有其他味道。哇！真係多到呢，花多眼亂。我細個嗰時叫百力滋，大家叫金大滋，究竟係邊個名先啱嘅呢？原來有黑芝麻味㗎，即刻買返包試下先。影咗咁耐，淨係行咗一半咋，仲有啊！又係一個好鍾意嘅品牌，明治。記得以前細個有一隻食朱古力，跟住包住一粒好似蘋果味嘅軟糖，唔知道有冇呢？凍嘢都有㗎，樂天熊仔餅，如果係熊貓就好啦。薯片界嘅大阿哥熱浪啊，卡樂 B 熱浪，好大包嘅卡樂 B。以為零食冇酒飲，呢度有埋初楊梅嘅梅酒，仲有啲出邊冇得賣嘅品種，可能有得賣，不過我唔知。不過真係好多好多，有凍嘅，有唔凍嘅。真係應有盡有咁喎。又係熱浪啊，大包裝薯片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品牌。要嚟買嘅真係要帶架車仔。焦糖布甸蛋糕，呢間店鋪有2樓嘅，咁我都好心急上2樓睇下啦。但係不上猶自可，一上到去你就發覺，真心可以唔使上2樓嘅，因為全部都係夾公仔嘅，除非你好鍾意夾公仔啦。唔知第日會唔會改變，會可以再多啲貨品呢？咁啱咧有個展覽，潮汕食品展，鍾意買潮州嘢嘅話，可以過嚟睇睇。不過唔知道我出到片嘅時候，佢仲有冇呢個展覽啦？今日就帶住大家睇住咁多先，有機會再大家去銅鑼灣揾嘢食。拜拜。